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團爸，歡迎大家收聽今日嘅團爸投資日記頻道啦。今日咧就係2026年嘅7月2號啊，星期四，而家係下晝嘅3點57分啊，港股未收市嘅，而家報緊呢期指23,025點。咁我哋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美股十字星，非農前冇方向有危機啊！航指急跌拖累美股期貨跌，仍然係咪機會呢？我講緊航股啊，恒指咧午後升幅收窄。科指轉跌，反彈咪完成咧，就係我哋今日 topic 啦。咁開始之前，例牌先睇咗個免責聲明啦，停一停睇一睇。好，我諗大家睇晒聲明咧，可以開始今日內容。首先都歡迎啲新聽嘅朋友啦。咁如果你第一次聽我 channel 咧，記得影片下方打開更多內容咧，就見到我哋過去10幾集嘅團爸教室噶啦。咁我哋個 channel 咧有句口號叫睇錢記得 like， 回報肯定唔會低。感謝咧，琴日咧即係放假都仲有差唔多400位朋友幫手 like 啦嚇。咁我哋都係集中講股美股指數啦，同埋啲大隻嘅權重股做分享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開始啦。首先咧，先講一講就係繼續講美股先啦，唔講港股嘅嚇。因為今日咧美股咧而家嘅期貨咧盤前咧就跌緊差唔多200點嘅納指啊。標普啊道指都冇乜反應嘅啊。最主要都係納指嘅啫。納指跌咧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咧就係我哋見到咧韓股咧。即係韓指咧，就都跌得幾誇張嘅嚇。由呢一個嘅6月頭試過呢一個8900跌到落去7400，跟住之後又衝到上9385，喺6月19號，咁轉眼間咧到今日咧就7648啦。嗱，先唔好理啲乜嘢先，我哋純粹用一個好簡單嘅技術形態去睇啦。見到今日咧，由呢一個5月20號開始轉接向上嘅一個走勢咧，今日喺收市嗰刻咧，確實係跌穿咗噶啦。整體嚟講個形態咧，就肯定開始冇咁靚仔噶啦。如果再用周線圖嘅角度去睇咧，即係呢2個禮拜嘅大陰燭咧，就基本上就破咗佢近期嘅一個升勢噶啦。尤其是呢個星期，上個禮拜都穿地噶啦，今個禮拜仲要破埋。OK。咁當然仲有聽日啦，咁聽日縮翻上去都死唔去嘅。咁但係你話純粹單以個形態走勢嘅角度去睇咧，就一個好靚嘅左肩啦、頭就做緊噶啦。咁所以我自己睇法上咧，真係去到可能7100到7300度，因為佢波幅好大。我覺得唔排除係會有反彈嘅，唔出奇嘅。咁但係反彈，我覺得就係逃生機會，因為實在你問我覺得韓股雖然係一個好初步嘅分析啦，我自己亦都唔熟啦，但係即係炒咗咁多年股，通常瀨嘢之前都係同一種走勢噶啦，就係好多槓桿啦，大家都搏晒老命啦，係嘛？全民皆股啦，係咪？咁你自己上網 search 韓國嘅新聞啦，基本上都係講股票啊，日日都係講股票。尤其是講海力士啦，係咪？即係話槓桿再槓桿嚇，影跌幾多影幾多？呢啲我唔講，因為大家喺公開市場隨便都睇得到呢啲新聞㗎啦。咁我純粹以一個好簡單嘅邏輯同大家分享嘅啫。全民皆股，咁邊個返工啊？啱啱啊？即係大家想象一下，當喺5年前2021年，當時恒指衝返上3萬點嗰陣時，係嘛？全民皆股。騰訊上到700幾，美團400幾，我好記得嗰陣時就有個 topic，究竟邊隻股可以先去到1000蚊？當時有呢個 topic 嘅，係咪？呢個 topic 一出街完之後咧，個股災咧就出現啦。全民皆股就係咁噶啦，即係你冇辦法嘅，因為喺我眼中韓國都係一個唔成熟嘅市場嚟嘅，都係容易俾人哋割嘅啫。其實保睇好似升得好好，只不過可能你覺得我一講佢有啲太早啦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即係我今日都有分享。喂，唔好意思，最近個喉咧生咗粒飛字，所以講嘢啲黐嚟緊，因為好痛。同埋我今日咁早到復盤，因為我準備陣間就翻大陸啦。咁應該今晚都晏翻噶啦，咁所以我做咗功課先，同大家講一啲分享咗先。我自己咧，其實喺出唔到幅圖嘅，等等啊，有啲輕機嘅感覺。係啦，出正常翻啦。咁我自己咧，即係其實今日咧，咦，乜彈咗格嘅？
唔緊要啦。嗱，如果大家睇得清楚嘅話咧，其實你會見得到咧，喺6月25號啦，我同一個戰友去傾偈，唔知我一開完之後，我部電腦輕地。咁我即係當時我喺 Telegram 就同佢分享啦，大家傾偈啦，因為我都成日同佢傾偈嘅。咁啊，跟住之後佢話：哇，黐線啊隻海力士！我話牛三牛咗好耐，因為我都好老實嘅，即係我哋炒股冇可能捉到魚尾嘅。即係你見我 MU 一走，佢都1200幾跌到頭先盤前夜盤啦，夜盤試過見穿翻1000㗎啦，已經2成幾嘅跌幅跌翻落嚟啦。咁唔係話佢冇機會再打一彈，但係咁樣嘅殺法落嚟，一定係要時間休息㗎啦，一定要啲時間休養。但係都有反彈嘅空間捉嘅。咁點樣捉？我琴日都講咗，今日陣間睇下有機會再講一講。但係你問我自己覺得就你炒韓股又好，炒存儲又好，始終佢升咗咁耐，一啲好正常嘅周期性係休息下係好合理嘅。即係當年我記得都有有一隻神，即係好神嘅一隻股啦。咁啊，當時索索都炒得好勁啊！我冇記錯咪24年當時啊，咁佢都好勁啊！即係喺好早期，索索已經講話883，哇！你諗下佢扣埋啲息之後，講緊係-1.5%係可以衝到上去20幾蚊嘅。咁呢一段個升浪係好強嘅。當時我記得我聽緊佢講883嘅時候，我都係啱啱開始喺輔導寫下嘢。啱啱開始做下復盤咯，當年嘅狀態都係咁樣，都係啱啱開始好多嘢都睇住佢高嘅，咁佢都會有周期性嘅休息嘅，即係你睇翻883都有周期性嘅休息係嘛？你見佢上到24年嘅4月、24年嘅7月，佢就休息到去到25年嘅4月。但係如果大家記得24年嘅7月到25年嘅4月，恆指係發生緊啲咩形態咧？24年嘅7月到25年嘅4月咧，恆指咧係24年嘅7月喺呢度喎。7月喺呢度喎，係咪？呢度。25年嘅4月係喺呢度喎，恆指喺呢度喎，3月，即係恆指係升緊喎，883係回緊。但係你問我883喺個基本面有差到咩？冇差。咁但係點解會回啊？咁啊好正常，因為呢個係一個週期嚟嘛。就算佢基本面唔差，但係呢個都係一個週期，一個休息嘅週期。咁所以你問我自己睇法上就係存儲實有反彈空間嘅，因為當跌得多嘅時候，佢始終都會有資金追翻去反彈嘅。咁但係唔理存儲又好，韓股都好，我覺得而家嘅風險係好高即係你話你唔早講咁樣，唔係早唔早講，唔係馬唔馬後炮。咁你問我 MU，我都喺業績前走咗大部分，係咪？業績前一日走咗大部分，跟住半夜起埋身，嗰日公佈業績走，我都趕咗走噶啦，係咪？就係因為都係見到個週期嘅問題咁啊，希望大家理解啦、明白啦。有聽開嘅戰友們同我一樣，都係留翻一股喺度，俾自己當咗一個留念、紀念咁都幾好嘅。其實留一股喺度係一個紀念嚟嘅。我對於我嚟講，OK。咁韓股講咗咁多先啦，先講翻美股啦。咁美股而家暫時嚟講咧，喺盤前咧，咦頭先好似冇咁多，頭先好似跌少咗係嘛？即係睇翻唔係我撳錯咗係嘛？頭先跌緊200嘅差唔多，咁啊而家彈翻20點啦，叫做唔係爭好遠啦咁啊，納指期貨頭先最低29826嘅，咁啊彈翻大概100點到啦，叫做。咁我整體嘅睇法係點樣咧？我講咗個總結先，今晚係要小心嘅。今晚我自己覺得要小心嘅，因為已經4連陽啦因為已經4連陽，咁啊3條線亦都攣埋一齊噶啦。3條線攣埋一齊啦，同埋4連陽。咁我哋參考翻之前結喺個頂部徘徊嘅時候，唔計第一輪反彈，由第二輪反彈嘅開始計咧，你見都係喺一個反彈嘅過程裏邊，如果出到3個陽或者接近4個陽，或者有啲十字星嘅形態咧，其實之後都係會伴隨一啲回落嘅情況出現嘅。譬如好似12月17號呢一段3個陽燭，咁你只要喺第四支燭，即係3支陽燭之後嘅第4支燭，你肯走嘅嗰支燭肯走咧，基本上你都可以走在高位噶啦。好啦，再到下一段1、2、3第4支陽燭，你願意走，雖然可能第5日都仲可以嚟多下十字星，咁但係你都係走在高位噶啦。好啦，去到2026年1月21號嗰段，佢亦都係第4支陽燭。你肯走冇錯，你會錯過咗第28號嗰支嘅第28號嗰支嘅高位嘅，咁但係你見到就掉頭啦。好啦，咁你再睇2024年尾2025年啦，係嘛？咁佢成個反彈浪
1、2、3、4，第四支陽燭，見唔見到？好啦，跟住之後點啊？冇錯，你可能會錯過咗123同埋124嘅2025年頭嘅時候，咁但係佢又調翻落嚟俾你加。咁啊，到佢加嘅時候咧，呢度都出唔到四支陽燭啦。到呢度出到四支陽燭，第五支燭咧就一支深嘅回調翻落嚟，跟住之後咧仲要連續幾日走低嘅。好啦，到呢度1、2、3、4又係第四支陽燭出現啦。咁你唔走咧，又走翻落嚟啦。有陣時呢啲咧真係好鬼巧嘅，即係你唔講巧都唔得嘅，即係你又唔可以唔信呢啲週期啊、劇本呢啲嘅。好啦，到呢一度反彈三支燭，呢個叫第一個反彈，我唔理佢啦。到第二個反彈啦，1、2、3、4，冇錯，第四支走，你就會 miss 咗第五支，但係第五支你 miss 完，你亦都可以避過咗呢一個高位盤整殺落嚟呢一段。呢個係2022年嗰次 ，OK。咁即係話，逢親美股開始盤整嘅話，佢出咗四支陽燭，其實個風險係好高啊。因為呢個世界有樣嘢叫一鼓作氣，再而衰，三而竭啊嘛，係咪？大家都聽過呢一句嘢噶啦。以前讀歷史嘅時候，一定有學過呢一句。咁啊，出到第四支，其實就係代表個口力，美股反彈個口力。嗱，上一次就三支，今次就四支。雖然琴日係跌，但係你點樣都好，佢始終係出咗第四下。出現完第四下代表咩意思咧？出現完第四下咧，就係代表佢短期嗰個口力啊，已經係用得七七八八噶啦，已經嚇。咁既然用得七七八八嘅時候咧，就更加需要去小心咧，唔好喺呢個時候先嚟搏老命。但係調翻轉，如果佢有回調又唔同喎，咁你可能大家會講，喂，團巴你唔係話喂聽你分享，你又話10天線會穿過20天線，係啊，佢就嚟穿過。咁穿過嘅前後，佢有機會再上。我唔係話佢冇機會再上，我只係話我呢幾日都同大家分享就係咩？美股而家只能夠打遊擊嘅，即係你見佢升咗幾日好勁，你就要走。到佢回翻2日深嘅時候，你又可以加翻入去。到佢升幾日，你又可以走。你一定要識靈活轉心，否則嘅話咧就好容易出事嘅。同埋個資金你要控制喺某一個範圍裏邊，就唔可以搏大老命咁樣嘅，千祈唔可以搏老命。咁你問我而家我自己個人嘅睇法上就係。已經四年陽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就係飛龍前咯。咁飛龍前，喂，琴晚納指仲雖然納指琴晚冇高位，但係都叫做係一個高位，同埋仲係出緊陽燭。咁飛龍前升，咁喺我眼中就有啲風險喺度啦。或者我會錯過今晚嗰支燭嘅，但係錯過歸錯過，佢有機會一掉頭嘅時候，咁就好大鑊噶啦。咁所以你問我寧願錯過都唔想錯失。唔係錯過同錯失嘅都唔想做錯過錯，我應該咁講，我寧願錯過佢，都唔好成為咗我一個過錯即係你呢一樣嘢，我諗大家就幾好啊呢一句突然之間我中文叻咗咁好似好啦，咁所以希望大家理解啦，即係4年陽啦，始終已經雖然琴日回啦咁所以今晚調翻轉啦，我覺得嚟緊今晚又好，或者下個禮拜初都好，如果我見到佢突然之間有翻啲回落嘅話咧，咁我隨時又覺得係上車機會啦，又係上車機會。咁我自己琴晚都率先有上啲車嘅，有買翻少少嘅我都喺度分享埋嘅。即係我話首先我今日冇走到爸爸嗰啲啦，我都好嬲啊！即係700嗰啲咧掛晒牌，諗住可以上高多少少，點知上唔到啊，打翻轉頭，真係苦嘅，又唔係講笑。好啦，咁琴晚啦，咁我話我唔覺 Nvidia 有嘢啦，咁我琴日194樓下又加翻啲 Nvidia 嘅，咁跟住又上到而家幾多 Nvidia？ 而家 Nvidia 咧就係195，哇，咁起碼叫做仲頂得到先啦。頭先最高196，琴晚試過最高見翻198，我冇減到啊。咁我今晚見到唔對路，我咪將琴日執1蚊都係叫執啊，咁走咗啲先咯，留翻多啲 cash 咯。咁呢個就係我自己一個好簡單嘅操作嚟嘅。咁美股我自己覺得，總之而家呢一刻咧，千祈唔好大貪就得噶啦我相信係做頂嘅。反而佢咧，即係如果你話用翻納指去睇啦，反而你問我如果佢回翻1-2日，可能突然之間落翻去25頭啦，跟住佢再出2-3棍勁嘅，跟住去破呢一個嘅26788仲好，仲有機會。但係你問我，如果而家呢一刻怎樣壓上去咧，我就覺得佢未必夠力壓上去嘅。又或者佢一下子壓咗上去，就會好快脆掉翻頭落嚟嘅。咁所以我寧願係搞住呢個，我覺得係一個即係進可攻退可守嘅一個方法咯。咁我自己都仲有啲倉位喺度嘅，琴日有減嘅，但係而家我仲有啲倉位喺度嘅。琴日某啲係有減，譬如 Tesla 我有繼續減嘅。
嚇。咁Google 我有減嘅，淨係 Nvidia 減完就加翻啲咁解嘅啫。咁其他都仲係即係好正常嘅一啲，即係個倉位咧係調低咗㗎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你問我覺得總之我再下一次買我就唔會去翻全倉㗎啦。咁但係我亦都會等佢回翻一兩次深啲落嚟嘅時候咧，回翻一次深啲落嚟嘅時候咧，我會考慮再加嘅。咁但係今日 Nvidia 咧好大機會盤前我都會偷位就算㗎啦。我寧願唔搏今晚飛龍，即係飛龍前可能我就會閃，又或者飛龍等埋個飛龍咯，穩靜少少住，咪等埋個飛龍睇下咩情況咪閃咯。但係大概就係咁樣咯。咁我哋睇埋嗰幾隻，我自己睇開美股啦嚇。咁第一隻就係 Nvidia 啦。咁琴日都叫做回一回定得到啦。咁希望今晚可以守得住琴日嘅低位啦。希望如果唔得嘅話咧，雙底我覺得個值博率係極高嘅。如果要出雙底嘅話，如果出雙底 ，OK， 咁我係對佢有信心嘅。咁雖然佢出咗 put， 我亦都覺得短線有機會有啲回落出現。咁但係希望喺個回落到中線啦，甚或者佢真係回翻落去個紅即係超賣區嘅時候，有機會可以走翻上去啦。咁我因為始終減得住，咁我會等待佢雙底嘅位置去揾機會啦。正如我之前所講，其實美股佢唔會咁快大掉頭嘅，佢要喺高位度徘徊，去有一啲個股要割下禾青咁樣嘅。咁有咩方法可以托住個指數咧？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炒 M7 噶啦。所以 MU 炒完，咁佢就炒 M7 啦。咁 M7 我覺得 Nvidia 一定係有佢基本面啦，冇玩啦，最強係佢噶啦。其實咁我覺得雙底位真係我自己就唔會太擔心嘅。如果真係落多次，咪買翻啲咯，就係咁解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好啦，到 Google 咁盤前又回翻啲啦。咁真係好彩，叫琴日有即係有按照自己嘅計劃去減啦。咁所以今日回翻啲，我又覺得未必有機會，咁等下咯。出咗 call 出咗 put 噶啦已經，咁等下咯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又落翻去350零，咁有機會又買翻啲咯，係嘛？或者穿一穿350咪有機會又買翻啲咯，就係咁樣咯，冇乜特別嘅，我覺得 OK 嘅，正常嘅而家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再睇埋就係 Tesla 啦。咁Tesla 而家盤前就4.2啦。好老實講，佢比呢幾隻更加強嘅。我覺得佢首先喺個形態上邊咧，佢而家確實又佢一樣啦，同美股一樣啦，行咗4年陽啦，連續4日陽燭啦。咁對比佢近期嚟講，佢算好少見噶啦。不過陽燭得嚟咧，個成交就梯級型下降啦，咁所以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睇下短線可唔可以回翻落去未必50天線啦、10天線，因為都喺400幾呢啲位嘅平均嚟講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去翻呢一個區間附近。咁我覺得又係一個機會啦。我覺得又係機會，因為你睇親 Tesla 咧，我自己嘅見得到咧，即係除非佢呢下叫彈完啦，否則嗱，你見到譬如好似對上一次2月5號係嘛，佢由370升到上去436，跟住佢回翻落去400蚊，佢都可以再上翻去410幾嘅，只不過開始冇力啦。咁所以你問我好簡單嘅，究竟佢今次落翻去4零幾，再上翻410幾就冇力啊，定係落翻4零幾？可以再2次探頂咧？冇人知嘅，冇人知嘅。咁所以值博率我覺得就係4零幾啦，即係我寧願會等咯，寧願等翻去回翻啲嘅時候再揾辦法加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咁Meta 就冇乜嘢好講噶啦。咁琴日佢自己出完一單嘢之後，佢自己一個升，咁其他跌，咁都升咗啦，冇乜好講啦。咁我之前都講話等到第3個 call，等唔到啦，出2個 call 就抽咗上去啦，咁所以冇辦法啦呢個。咁跟住之後到最多人關注嘅 MU 而家盤前咧就992啦，咁唔經唔覺咧就去翻6月25號嘅當時嘅一個最低點啦，6月25號收市之前嘅最低點啦。咁我自己整體嘅睇法咧，如果你問我以日線圖嘅角度嚟睇咧，咁已經穿咗20天線啦，未，我覺得有冇機會反彈咧？前幾次去到20天線，尤其是我哋睇翻呢一段啦。你見佢其實落到去20天線呢啲位置咧，有2種可能性嘅，一係佢就可能即刻馬上反彈，係咪？一係就即刻馬上反彈。唔好意思，呢個係50天線嚟嘅。呢度你見佢20天線，一係就即刻馬上反彈，彈完之後冇耐咧，你見到佢咧再試20天線咧，佢係能夠喺20天線度咧黐住條線行幾日嘅。咁所以今日係琴日第一日，今日或者聽日有機會第2日。如果佢突然之間落深啲，咁我覺得係加倉機會嚟嘅。如果佢唔落嘅話咧，佢繼續黐住咧，
就千祈唔好覺得20天線會反彈啊！即係呢樣嘢，我覺得好緊要嘅啊！記住我講嘅説話就係美股而家仲震緊，咁佢每一次震緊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 MU 咧，即係呢類人叫炒，即係炒完要休息嘅。我唔係話佢跌啦，我即係話休息啫。我用呢一個方式去等大家了解得清晰啲啦。要休息嘅股咧，一般嚟講嘅作風或者個變化係乜嘢咧？就係佢會多數咧係使呢啲嘅，因為啲裝啲錢喺入邊啊嘛。咁佢就係要喺呢一隻股裏邊慢慢抽翻啲錢出嚟，係嘛？跟住啲錢咪可能搬到 M7，所以你見 M7咪相對喺個低位度咪開始受得住咯。但係 MU 呢啲咪開始俾人抽翻啲錢出嚟咯。咁所以大家要明白嗰個做法同埋個炒法係點樣啊？即係你問我，我覺得好簡單嘅就係短期我就肯定唔會搞噶啦，因為20天線呢條命係確實用咗噶啦，佢有機會喺20天線呢個位置徘徊。但係我自己就唔會改變我睇法嘅，徘徊完都係我覺得向下掉頭調整嘅機會都大。等佢再跌深啲嘅時候唔使急嘅，等佢再回深啲，或者可能去到7月中之前，佢回深啲，係嘛？回到去到800幾，你見到 M7 突然之間又升咗啲，係嘛？可能 Nvidia 又上翻200頭，210幾 ，Google 又上翻370，舉個例子亂噏啫嚇 ，Tesla 430、440，即係你見到啲 M7 又可能炒由個低位嘅又炒翻去10零個 percent 上去啦，咁你就知道MU 又跌到殘啦喎，咁啲資金咪又搬翻過去咯，錢就係咁樣轉動㗎，就係咁簡單。咁所以而家呢一刻最緊要，我覺得係耐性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啊美股講住咁多先，咁我哋就介紹下自己，我哋就講埋港股啦。咁啊大家好，我係團巴，你聽 channel 咧，屯門巴菲特投資嘅 channel 啦，希望未訂閱嘅朋友幫手訂閱同埋鐘仔啦，幫手 like share 俾個正面 comment 嘅。想請我哋杯咖啡咧，歡迎俾個超級感謝俾我哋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有個會員頻道啦。咁啊，200蚊一個月，咁啊每個禮拜50蚊啦，4杯咖啡嘅價錢啦。每個月咧，我哋都會 keep 住有啲相關嘅影片分享嘅。咁另外都有我哋嘅資金面更新啦，咁同埋亦都有係牛熊面嘅更新嘅，牛熊嘅我哋自己做一個統計嘅表同大家更新嘅，係啦。咁啊有興趣嘅話咧，喺訂閱隔離有個加入掣啦，咁啊撳完之後就可以入到噶啦。啊，除咗我哋會分析港股之外咧，美股都會分析，同埋亦都可以加入到我嘅 Telegram 啦。咁入邊我會比較貼地分享一啲我自己嘅睇法嘅，啊就唔會好似 Facebook 咁就係好循例性喺每日嘅上晝下晝出一篇啦。咁你見我最近就流量嘅關係啊，再噏埋啲廢噏幾句咁，即係有陣時都好諷刺嘅。我唔知大家覺唔覺？我真係覺得好諷刺嘅，即係當我認真寫嗰啲咧，係60幾個 like 啦，60幾個 like 啦，冇人留言啦。跟住當我求其嗰啲咧，就100幾個 like 啦，好認真寫啊70幾個 like 啦，求其整啲片咧100幾個 like 啦，認真寫啊70幾個 like 啦，求其寫埋啲無聊嘢86個 like 啦，20幾個留言啦，即係有陣時就係咁。所以我覺得 Facebook 個玩法咧，好似已經變咗 Flash 咁樣啦，即係你認真變輸了，你唔能夠認真，你一定要求其，你都要 hea，即係你一定要講埋啲9唔搭八嘅嘢咧，好似先會有人睇。你認真寫咧，就越嚟越少人睇，唔知點解。Anyway，OK，好啦，咁啊，跟住之後亦都到廣告時間啦嚇，未開戶記得留意住咯嚇。咁而家開 Weibo 咧係流傳1萬蚊咧，45日咧有機會攞到800蚊港幣，差唔多800蚊港幣嘅一個價值嘅 Nvidia 股票啦。如果流傳8萬蚊40日咧，就會攞到咧差唔多2000蚊港幣價值嘅 Nvidia 股票啦。咁啊 Weibo 咧，亦都係全港首間咧加入港美股咧係真零佣金零平台費啦。咁而家開戶咧入金啊轉倉，仲有機會攞到高達10萬蚊嘅獎賞啦，同埋有機會拎到咧2500蚊手費報銷嘅。咁啊有興趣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啦。咁啊 Weibo 除咗係零佣金零平台費之外咧，亦都有港股咧 F1 報價，美股咧 F2 報價免費嘅。咁美股亦都有5/24嘅全天候交易啦，盤前盤中盤有夜盤有交易啦嚇。咁啊美元孖展年利率低至4.75%，港元咧就低至5.7%嘅。咁啊最緊要一樣嘢，佢亦都係佢全球除咗美國上市之外啦，咁亦都受喺全球10幾個國家嘅業務啦，亦都受到每一個地區監管嘅嚇。咁啊大家都知道佢係好乖噶啦嚇。咁啊我成日都講對上一次咧，咁有幾間券商出事咧，佢都冇份嘅嚇。OK。好啦，咁啊，大概就係咁。有興趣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去了解更加多啦。又或者喺我哋影片下方咧，就會見到個專屬開戶連結嘅啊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撳翻嚟睇下，咁啊了解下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埋港股啦。咁啊，講到而家就啱啱好港股收市啦。咁啊，收市咧就報23,055點。
咁啊，哇！多謝佢騰訊最尾升咗4毫子啫，最高今日騰訊咧係見過447蚊嘅，即係飲冚。好啦，科指咧亦都係要跌17點嘅，都冇嘢好講噶啦，其實嚇。好啦，整體嚟講，我覺得港股咧最主要大家都係會諗一樣嘢，喂，究竟恒指而家係咪反彈完啦？咁樣即係今日都有唔少戰友問我呢個 topic 嘅，究竟係咪反彈完？究竟會唔會仲有得升？即係大家最關心都係呢樣嘢嘅。咁啊，我先表達咗我自己嘅一個睇法先，等我陣。係啦，咁我先表達我自己睇法啦。我覺得個反彈係未完嘅，個反彈未完嘅嚇。咁我由呢一個嘅小時圖嘅走勢去睇啦。首先喺個指標層面上咧，佢開始走翻上去嘅。咁啊，今日都無辜嘅。無辜在一樣嘢就咩位咧？就係因為冇辦法，因為大家都知港股係跟全世界行，佢係國際市場嚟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韓股跌咧就關佢事啦。咁啊被跟埋一齊洗落去。咁整體嚟講，仲有一個 up trend 嚟嘅。咁呢個 up trend 咧就係由呢一個嘅上個禮拜五穿過今個禮拜二到今日咧，都仍然係生效嘅呢個 up trend。而呢個 up trend 咧，聽日收市嘅位置咧就會上移到去到咧22,900幾。咁即係話，只要佢一直唔跌破呢個 up trend，佢嘅向上嘅動能係仍然有機會保持嘅。而喺成個趨勢上邊咧，單純以數浪角度咧，就升跌升跌，仲有一下嘅。希望佢仲有第五浪，希望仲有一下。而最仲有嗰一下咧，嗱，我哋用呢一個嘅藍色嘅跌勢啦，即係由6月2號穿過6月15號到今日嘅一個阻力，或者到聽日收市嘅一個阻力位置啦，大概已經係下移到234噶啦。咁所以我之前一直都講希望可以彈到236、237啦。咁我自己暫時要將個 target 降低咗先，未必可能去到234、235已經頂到盡。咁由225開始計，彈到去235，其實都彈咗1000點，咁可能就已經係當完成交功課噶啦。咁我只能夠講向上嘅空間有限。好多人都成日都講即係究竟幾時會有個真正嘅一個反彈？希望可以盡快有個真正反彈出現啦，係咪？即係可能好多人都想有呢件事發生嘅。咁我都係嗰句啦，你要港股反彈，你一定要密極嘅。密極嘅意思就真係跌到你唔相信嗰一刻咧，佢先會真正反彈嘅。咁如果以周線圖嘅角度嚟睇，聽日就係最後一日啦。跌勢就已經係成咗型噶啦。短線有冇機會做反彈？唔係，我都係嗰句，唔係冇機會再做反彈。但係我有個好特別嘅陰謀論，我寧願佢呢一兩個禮拜繼續跌，即係佢唔好有反彈。如果佢呢一兩個禮拜反彈咧，佢有機會仲要再跌得好深。但係如果佢呢一兩個禮拜繼續跌，殺進埋佢咧，咁有機會就跌完啦。有機會可能真係喺7、8月就，或者可能7月已經跌完。喂，你咪睇美股8月啦，咁樣係冇錯，我係睇美股8月係差嘅。咁但係可能港股跌到咁上下，即係跟住之後佢未必跟得咁足咧，係咪？即係有機會有獨立嘅行情出現啦，係咪？因為大家都見到美股升到幾好，咁港股都可以自己跌嘅。咁所以有機會自己有自己嘅行情出現唔出奇嘅。咁但係起碼你問我喺我嘅解讀裏邊就係，如果佢短線繼續向下走，反而係一件好事，快脆嚟個了斷，總好過而家即係升完，升得你半日都冇，升得你1個鐘又同你掉翻頭落嚟，即係呢一種咧係仲辛苦嘅，我覺得好啦，咁再望一望就爸爸啦，好景嘅原因係咩咧？嗱，爸爸今日咧就到咗第一個嘅即係亦都唔可以話到第一個阻力啦，因為我覺得第一個比較似樣嘅阻力就係100蚊附近啦。咁今日最高97個幾啦，但係起碼破咗最急嗰段趨勢嘅，所以 that's why 點解我話有機會即係可以向上，但係你難保佢要行雙底之後先彈高啲係唔出奇嘅。咁所以呢一點大家留意啦。另一隻騰訊咧就騰訊咧今日咧就係有嘗試去衝高嘅，咁去到我之前所講話44幾啦。呢個第一個阻力啦，44幾就即刻就一支陰燭打翻落嚟啦。咁可能真係又要喺個低位度徘徊下啦。咁希望佢唔好徘徊咁耐啦。向上嘅空間仍然有嘅。喺7月頭仲有機會再試多次嘅，因為個阻力如果由4月21號開始延伸嘅阻力咧，係可以去到45幾嘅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可以仲有一下可以衝高啲啦。
如果你見到恒指仲有一下衝高啲，佢都上唔到咧，咁就唔好留戀啦嚇。即係我自己就唔會留戀啦。到港交所啦，今日都叫做終於破到最急嗰段嘅跌勢嘅啊。咁啊，所以我自己點解都覺得喂，可能港股需要再震盪多一次半次之後咧，就有一個向上嘅反彈空間喺度啦。啊，因為譬如阿里啊、港交所、騰訊等等呢啲都係破咗一個最急嗰段跌勢㗎。咁啊，短期係有啲技術性反彈，係隨時有機會出現嘅。尤其是譬如你見美團啦，美團今日都係差唔多要破啊，亦都去翻之前比較重要嘅支持位70蚊、73蚊呢啲位置啊，咁啊最尾跌翻落嚟。咁所以佢呢個位置可能做一做雙底，佢又可以彈高多少少係唔出奇嘅。好啦，咁啊再睇埋科指啦嚇，科指咁啊上一日已經破咗噶啦。如果喺技術形態上更加似樣嘅科指啊，升跌，咁而家係第一個叫做小回調。咁啊，回完之後有冇機會再第二口上，可以上高少？同埋今日最高咧係4583嘅。咁啊，之前比較大嘅阻力咧，正正就係4600附近。咁所以去到呢個附近有阻力好正常嘅。咁睇下可唔可以回一日，唔好回太深，有機會幫佢再推多口上去。咁啊，下一個比較大嘅阻力咧就係呢一個嘅4700幾、4800，甚至乎可以試下個裂口唔出奇嘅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上高啲啦。咁你問我整體我對於成個港股咧，我覺得仍然係反彈嘅過程裏邊嚟嘅。咁希望佢可以醞釀，起碼彈翻上去23500附近先啦。啊，即係彈高多少少啦。啊，咁跟住之後再嚟一個，或者佢可能嚟多一個深回少少，然後一口氣可以彈高少少。咁啊，睇下係邊種啦。啊，咁但係大家要明白一點就係，就算佢一口氣要彈高少少，我舉個例子就明。攞翻恒指嘅周線圖，就算佢一口氣彈高少少，睇翻以前啲跌浪啦，譬如好似邊度可以睇得遲啲咧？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啦，2015年嗰啲啦，話跌得好急，就算佢一口氣可以彈高少少，咁難保佢都係要打翻落嚟，又或者好似我咁樣彈啲。佢都要做一個高低底先再彈高啲嘅，但係彈高完都係仲有機會殺多轉落嚟，咁所以呢一點大家一定要明白理解啊！即係呢段時間都係唔容易嘅，但係越早殺落嚟，嗰個反彈嘅力度係會更加高、更加強。如果殺得快、殺得狠，但佢慢慢嚟咧，咁你就會好辛苦噶啦啊！好似而家咁樣，每日都慢慢嚟，唔知佢想點咧？即係日日都好似淨係識跌咁樣咧，你好辛苦，因為今日都係出陰燭。簡單啲嚟講，今日開市追嗰班全部都仲係要坐，咁你諗下幾灰成件事就係咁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俾啲耐性啦嚇，即係港股我頭先都有講啦，韓股都幾日同你跌咗19%啦，港股喂跌咁耐28000跌到而家，喂算好叻仔㗎啦，係咪先？1月跌到而家都係跌咗19%啫嘛，韓股啊幾日都同你跌18.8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今次大調整可能未必關港股事咧，即係你見我 Facebook 成日喺度笑港股啫，唔代表我心裏邊係笑佢嘅，即係我都係為下流量啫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，咁啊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